係黃毓民呢個冚家鏟，你爛仔嚟咋？黃毓民出嚟交代，究竟你黑社會有咩關係？可以！佢借晒所有上流社會每一個有錢人嘅錢唔還，然之後跟住之後做丐幫幫主，有冇可能啊？佢做議員，佢必須要作出佢嘅人格，去作出一個澄清。簡單啲嚟講，我覺得佢嘅人格唔適宜做一個議員。但係當然，呢個世界上係有好多盲目嘅人。咁如果你同啲社團嘅人關係咁千絲萬縷，而你又成日去衝擊警力，咁會唔會有問題啊？可以！我哋而家有佢真正嘅債主咧，已經企咗出嚟指證佢借錢不還，但係佢都冇交代啊！我好多謝我個朋友周顯，才子周顯，佢冒住危險咧都要將個真相講出嚟。即係佢就爭我57萬冇還，爭我57萬冇還，爭我57萬冇還。有一日佢仲叫我幫我打電話俾一個朋友，咁一個老闆啦，咁就借咗20萬，咁啊親手交俾佢，咁佢亦都冇還。咁今日晏晝我就同我喺福林食晏，咁啊撞到一個上市公司主席，咁啊講起又話今日打牌啊，我話唔得啊，我同白姐姐站台。咁佢話啱啊，你幫阿白姐姐啱啊，佢爭我30萬都冇還喎。跟住我以為你仲有一隻腳，我好熟嘅，姓朱嘅。佢話佢都仲借咗佢50萬喎。我嚇，即係好多苦主啊！我呢位債仔，佢以前係一個上流社會嘅人嚟嘅，佢借晒所有上流社會每一個有錢人嘅錢唔還，然之後跟住之後做丐幫幫主，有冇可能啊？你明唔明白？佢本來係上流社會㗎嘛，我覺得佢欠香港人一個交代，佢應該交代點解佢退咗做丐幫幫主，而唔做上流社會嘅人。即係如果佢交代清楚，做咗坦白嘅話，我覺得佢做議員係冇問題嘅。但係而家我認為佢做議員，佢必須要作出佢嘅人格，去作出一個澄清。簡單啲嚟講，我覺得佢嘅人格唔適宜做一個議員。但係當然，呢個世界上係有好多盲目嘅人。嗱，特首咧出嚟正式澄清咗，老人金嘅增加咧係因為兩大政黨民主黨、民建聯雙支持咁做嘅，絕對唔係黃毓民掟蕉所得翻嚟嘅。但係黃毓民不斷咁欺騙市民、欺騙老人家，話佢掟蕉掟翻嚟嘅，係欺騙港人，係咪？趕走黃毓民！咁我曾經係寫信佢，要求佢澄清佢同嗰啲社團嘅人嘅千絲萬縷嘅關係，包括咧就用1蚊租借俾佢個寫字樓。咁如果你同啲社團嘅人關係咁千絲萬縷，而你又成日去衝擊警力，咁會唔會有問題啊？可以！黃毓民出嚟交代，究竟你黑社會有咩關係？黃毓民唔好再欺騙市民，唔好再扮嘢。究竟你同黑社會有咩關係？唔該出嚟講清楚。你有廉恥先得㗎，做人啱唔啱啊？係嘛？我收工㗎啦。